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整一個開胃嘢咧，俾大家食下嘅話梅排骨 ，very easy。Let's go。嗱，我呢個話梅排骨咧，基本上咧有好多嘢咧，你可以整定嘅，同埋咧就冇乜切剁嘅功夫嘅，咁啊，所以咧一個家庭小菜，平時食咧都係 OK 嘅。All right， 咁啊，首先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首先咧就要俾你睇一睇話梅係點嘅。因為我講呢啲嘢嘅。Anyway， 嗱，話梅咧就係咁嘅，但係上面嗰堆係咩咧？上面嗰堆咧就係山楂啦。嗱，咁啊點解咧我哋會放少少山楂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淨係話梅呢一個味咧，其實咧我就覺得咧嗰個味道係單調咗啲嘅。咁啊，但係咧有翻啲山楂之後咧，嗰個層次感就多咗啲，而嗰個排骨嘅味道咧又會係好食啲嘅，同埋咧嗰個酸味咧。我哋唔需要落醋啦，因為山楂都有呢個酸味啦。咁當然話梅有啦嚇。OK， 咁成件事咧我就覺得咁樣夾埋係會好味好多嘅嚇。All right， 咁我哋 show 俾你睇做乜嘢咧？因為咧我哋要將呢兩樣嘢咧浸咗先嘅。Boom！ 哇！今日咧好快捷啊，浸咗半個鐘噶啦。呢一個用熱水浸嘅幾多咧？喺食譜入邊咧已經係寫晒噶啦。咁咧呢一個話梅山楂水咧，其實你可以之前嗰日浸定，浸完之後攤凍咗咧，你可以放喺雪櫃嘅繼續浸噶，冇問題嘅噃。因為咧呢一個咧我哋可以做定先啊。平時咧中意嘅話咧就倒落去加啲排骨啊，炆下鴨啊，其實咧都可以好好味嘅。咁於是乎呢個咧係絕對可以做定先嘅。OK， 跟住另一樣嘢又做定咗咯噃，因為咧太簡單啦，你哋咁醒目應該知道點做㗎啦，係咪？一開你就知㗎啦。嗱，呢一度咧，其實我就煲滾咗啲水，不過咧我熄咗火先啫。有葱啦，有呢一個薑啦，全部咧都係凍水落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我哋想煲一個我想講話東江水啊，都係東江水嚟嘅呢一個薑葱水。薑葱水咧就係用嚟咧幫嗰啲排骨咧出一出水嘅 ，OK？ 咁啊當中入邊咧我都放咗少少鹽噶啦 ，all right？ 咁啊而家煲翻滾佢先。好啦，再另外一啲啦，因為你咧太勁啦，你哋，於是乎咧我呢啲排骨咧已經係洗埋噶啦，因為咧有好多朋友咧就問，喂，你啲嘢有冇洗過㗎？佢成日都問，哇，我係有㗎，你信唔信啊？咁樣咁啊唯有係。即係俾大家望下啦，嗱，有呢啲咁樣嘅，唔係血水嚟啊，血水冇咁清㗎，洗過晒㗎啦。同埋咧，洗過嘅排骨咧係特別淺色啲㗎 ，OK？ 洗咗㗎啦。嗱，等翻個水滾之後咧，我哋開始煮嘢咯喎。水滾，跟住咧我哋就落啲排骨啦。煲到點咧？當然煲滾咗先啦。咁啊煲滾咗之後咧，其實佢會有少少泡出現咗。咁等我哋啲泡咧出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攞佢出嚟㗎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見到咧嗰啲豬肉咧，我哋係烚到啦，已經咧有啲泡出嚟啦，咁就 very nice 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就將佢撈起上嚟啦。有少少葱嗰啲唔緊要嘅，因為我哋可以攞翻走佢啊。轉頭好啦，嗱，唔好熄火做啊！呢件事啊，一路開住個火都 OK 嘅。好啦，而家先熄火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攞呢啲烚好咗嘅排骨啦嚇，咁樣我哋咧就會攞水喉水沖一沖佢，過一過冷河嘅。好啦，嗱，我而家咧就由佢咧喺水嗰度咧再浸一浸先，因為咧我已經係沖咗幾次噶啦。咁啊等佢咧攤一攤。咁點解我哋要揾呢一個凍水去沖一沖佢咧？一來咧我哋唔想咧嗰啲肉咧烚完之後咧再繼續喺入面煮啊，嗰啲叫 internal cooking， 咁我哋唔想做呢樣嘢啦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揾凍水 stop 咗佢啦。咁 stop 咗佢之後咧，嗰啲肉咧就唔會就煮就唔會太過韌啦嚇。OK。然後第二個原因要清洗下咧，就係清除咗嗰啲污糟嘢啦，有啲泡可能黐咗喺啲肉上面啦，同埋有機會咧就係有一啲碎骨咧仲喺個面度嘅，我哋再清多一次，咁樣咧乾淨。咁啊，而家再洗呢樣嘢咧就係咩咧？就係個鑊啦。洗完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煮嘢㗎啦噃。好，洗乾淨個鑊之後，我哋咧就煮嘢啦。首先落下油先，當然啦，個鑊係燒熱咗先啦。跟住咧，等啲油又熱埋咧，我哋就落呢一個冰糖咯喎。咁啊用咧就係用呢一個中火咧去炒下佢啦。我哋咧目的咧就係炒溶啲糖啦，當然。
咁但係點解我哋要做呢一樣嘢咧？其實咧，我哋就想幫嗰個排骨咧上色啊。咁啊上色咧，嗰個味道咧又會好啲啦，個顏色又好睇啲啦。當然有個少少焦糖味咧，嗰個排骨又會香啲啦。咁點解要用油炒咧？因為如果你就咁乾炒嘅話咧，你好快燶啦，同埋咧做唔到呢個效果㗎。咁所以一定要落啲油去做啊呢件事。咁但係咧，千祈唔好離開。你見我一路講都一路炒緊㗎啦，好快咧佢就搞掂㗎啦嚇。跟住我哋咧就落呢一個擎乾咗水嘅排骨啦。哇！你睇下，即刻已經上晒啲排骨度啦，好靚啦嗰啲顏色。嗱，再次提提你啊，如果咧呢個方法咧，你一定要炒糖嗰陣時咧小心啲啦，唔好彈到隻手啦，因為咧好熱㗎啲糖。咁另外咧就係一定唔可以離開嗰個鑊睇實啲糖，因為咧如果你太過深色嘅話咧，佢一燶咗咧就苦㗎啦。咁你又唔知喎，因為你唔可以攞啲糖去試味㗎嘛。你個鑊又黑色，咁跟住咧點算咧？咁你炒起上嚟嗰陣時咧，就喺嗰個鑊嗰個鏟嗰度咧，筆上嚟睇一睇係咪一個金黃色啦 ，OK？ 因為好多時咧，呢個方法好多人都有整嘅，咁啊但係咧又冇人講咧幾時叫得喎，同埋咧唔知點喎，有啲人咧就盲中中去試下啲糖先，咁樣跟條脷咧就爆炸啦。所以有好多方法嘅，大家要留意啦。跟住好簡單，老抽啊唔係喎，生抽 ，sorry。呢度先係老抽，唉少好多嘅。因為咧結啲咁，所以一定要用個孤寒刮去刮佢落嚟啦。我哋攞個色嘅啫係。咁啊炒香晒之後，繼續係中火啊。然後將頭先浸咗話梅山楂嘅水咧倒晒落去，撈佢啦。當然，然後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中火冚蓋燜嘅呢一個滾咗之後咧，我哋要再轉去細火燜佢咧，大概20至到25分鐘到啦。然後咧。唔好俾佢開蓋喎，俾佢喺入邊咧唞大概10分鐘 ，OK？ 熄咗火之後唞10分鐘，得唔得？咁樣咧你就可以咧攞出嚟吔啦 ，all right？ 等嘅啫，而家係食得啦！哇，呢一個正啊嗱！我咧頭先就煮咗25分鐘，跟住咧俾佢攤咗10分鐘，然後咧先至攞出嚟吔嘅 ，OK？好揀夠瘦少少啦，呢個細細地啦吓 OK 就係咁樣啦。哇，你睇下個色幾靚，嗱呢一個咧，我而家咧就真係淺嘗嘅啫，冇以前咁樣咁樣啦，真係好試下，好好味。嗱，山楂咧，我自己覺得咧有翻層次感，係因為咧。真係可能人老咗少少啦，有少少甘甘地嘅味嘅，我自己就中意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，唔好落個山楂啦，就咁落話梅都 OK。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呢個話梅咧，其實就偏甜嘅，唔係太鹹嘅。咁於是乎煮餸咧就會容易啲控制啊。我覺得太鹹嘅話咧，嗰個味道咧一鹹咗你就即係唔係好搞得掂啊。甜咧反而係容易入口啲，鹹咧就真係問水少少啦。OK， 呢個咧就係你要記住嘅少少嘅 tips 啦。All right， 我咧放低㗎啦，呢一個純粹係煮俾屋企人同埋你哋學下嘅啫。All right， 多謝你哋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忙嚟㗎。